補充，我哋思時而家長咗好多，呢排好凍啊！我哋着咗好多衫仔。琴晚呢度好似得5度到咋，我諗凍到不得了。思時咧就俾我攬住瞓啦，夜晚。呢度咧就係思時嘅床仔啦，幾靚！我哋有好多玩具㗎。嗱，有塊鏡仔俾思時喺度照鏡，又有好多呢個枕頭嘅呢，有好多玩具。思時開唔開心啊？思時笑，家家笑啦。笑俾大家睇啦。係喎，係喎。思時而家咧好多時咧都係媽媽攬住瞓嘅，因為思時咧唔知點解好冇安全感嘅，係咪啊？食完半夜個餐奶5點鐘到開始咧，媽媽就要攬住瞓嘅啦。哎呀係啊，呢排有啲可能有啲傷風啊，因為 Pam 都病咗啊，惹到我哋啊，冇辦法啦。好啦，我哋 say goodbye 啦，拜拜，拜拜。